大家好，我係 Jacob。今日呢，我要拍扭計式初級教程嘅第3集啦。我哋呢次就係復原頂面嘅十字，呢個呢，就係你唔使復原頂面十字已經有個十字，不過如果有啲情況嘅話係冇頂面十字嘅。所以等我要先做一下先。等等，呢個情況啦，呢個情況係冇頂面十字嘅。我哋如果有復原頂面十字嘅話，如果係一橫嘅話呢，就係呢層壓呢層壓。不過呢，我哋壓呢會咁樣做，跟住呢度咪少咗呢兩條咪落咗嚟，跟住上左下右提就可以變咗一個十字，全部嘅一字形都可以咁樣變成十字。跟住我再俾個範例啦，等等先。等陣先，OK， 呢個小 L 型，有啲人呢會鍾意咁樣做，跟住一個壓勾上回下提，又變咗十字。不過我唔會咁樣做，我會咁樣擺喺右下角，跟住兩層壓上左下右提，就亦都可以完成呢個公式。我呢集嘅教程內容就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